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兩人住，活到1000歲都一般心醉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。你好，又係我柯姐哥啊！今日唔係同你哋和你唱歌歌，今日係想和你飛啊！咩叫和你飛啊？和你講下是非，講下其他嘅話題，咪叫和你飛咯。咁啊，彈住吉他就輕鬆啲，有時冇嘢講嘅時，咪掃幾下咯。咁今日想講咩話題咧？有一個話題我好想講好耐，就係減肥啊！好多人都想減肥，大把人想減肥。你喺網上搜尋咧，咩 YouTube 減肥嘅方法多到你睇唔晒。咁啊，首先講下減肥係咩方法先啦。一般嘅方法啦，唔係我而家講。好多人都中意話減肥，梗係要做運動啦，做運動跑步啦，去做 gym 啦，做下瑜伽啦，做到死下你就會瘦啦。但係我想問下，你哋有冇咁好恆心去做運動啊？做一輪1個月、2個月、3個月，會唔會持續落去啊？你喺度做運動嗰時咧，你嘅身體咧就準備晒好多能量俾你。到時你一懶，懶翻1個禮拜，懶翻2個禮拜，咁啲能量咧出咗嚟冇地方走，咁就會變成脂肪咯。咁你會變翻肥翻，我哋叫反彈。咁啊，減肥藥嗰啲咧，第二個方法咧，好多人買啲減肥食品啊，又貴又成啊，食完之後冇乜效啊咁樣。其實冇辦法㗎，佢都係預咗叫做買啲減肥藥俾你掠你一筆㗎啦。貴嘅咧真係未必好，咁我又唔敢批評佢哋啦，可能真係有啲質我揾唔到啊。咁呢個都唔係一個好方法啦。咁啊，比較多人用嘅方法就係食少啲啦，咩唔好食澱粉質啊，唔好食咁肥啦，淨係食啲蛋白質咁樣啦，叫做節食減肥啊。咁啊，好辛苦噶，我見到有啲好多明星啊、藝員都係減肥減到食都冇啖好食噶。咁你真係要食都冇啖好食噶，有啖好食就自然會肥。咁啊，有啲人扣喉添啦，想食啲嘢咧扣翻出嚟嘅口啦，真係好辛苦啊！我都唔建議呢個方法。咁啊，因為你一節食咧，個身體咧就會準備一啲留翻啲食品喺度，預咗你會減肥嘅時唔夠營養，咁你個身體開始會儲糧啊，儲定多啲糧嗰時咧，你個人咪一唔節食一時咪嗱一聲肥翻咯，又係叫反彈啦。反彈就唔成功噶啦。咁啊，不如而家我介紹一個比較簡單啲方法俾你食。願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兩人住。呢個方法咧就係好簡單，人人都做到噶，你我都做得到，就係你要食咪有得食咯，食唔緊要噶。見到甜品又食，見到飯又食，見到壽司又食，見到肉又食，澱粉質又食，去buffet又食，去放題又食。不過最重要嘅就係食就慢慢食啦，品嚐下嘅味道啦嚇。品嚐到咁上下之後，你就靜靜雞唔好吞落肚，喺側邊揾個碗，揾個袋仔攣咗佢。哇！咁折墮啊！喂，唔係折墮嘅，你依家要減肥啊！喂，咁你嘥咗食物喎，嘥咗你喎！喂，嘥咗食物好過嘥咗你啦！你咁靚女咁靚仔，變咗肥佬肥婆點算啊？仲成日減唔到，減咗10幾20年嘅喎，知唔知啊？你減唔減到啊？嘥咗食物好過嘥你啦！咁啊，食嗰陣時咧，你哇，正所謂雞肉又好食，甜品又好食。乜都食過啦，啲味道甜酸苦辣又食過啦，你都知係咩味，滑唔滑啊？啲質地好唔好噶啦？識咗啦，品嚐過晒啦，咬到碎晒，最後一個動作就係吞，
吞咧你就會肥，攣咗去咧唔吞落肚咧你就會瘦。我唔理用咩方法啦，總之你唔好吞落肚啦。咁啊，其實人咧，每人唔係真係需要食咁多嘢嘅。你食咁多嘢，盞做死你個胃。每日食嘅嘢咧，你頭幾啖咧已經夠你成日嘅營養啦。吸得頭幾啖你就夠嘅。你繼續食落去，第一做死你啲腸胃，第二你要不停吸收，會肥，減唔翻。咁為咩咧？咁所以我建議你哋咧，如果真係要減肥，試下我呢個天然嘅方法啦，就係只食不吞，食就照食，吞就唔好吞。慢慢咧，你個胃口咧就會越嚟越細嘅。你覺得啊，不如唔好食啦。咁你慢慢個胃口細啲，食幾啖都唔算數啦。咁你就唔使再吞，唔使再吞咁多，又唔使再攣咁多。你食夠就算，慢慢會習慣。好似我咁而家食多又得，食少又得。我自己中意食幾多就吞幾多，唔想食嗰啲咧夠啦我就唔吞。所以我 keep 得好好㗎。你可以話我瘦啲嘅，不過我以前我唔中意我自己身形喎，140幾磅，個身望落都幾好睇幾大隻，因為我打籃球以前，而家唔得，因為我而家關節炎啊，嗰條骨關節炎好多人都知㗎啦。關節炎我唔做到劇烈運動，我練唔到肌肉，操唔到咁好。但係我冇咗肚腩喎，個肚腩好難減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好開心就係我冇咗個肚腩。所以咧你哋不妨都試下呢個方法啦。咁啊，唔係話淨係呢個方法得嘅，你都繼續要做下運動嘅，做下啲溫和啲運動，唔好做咁劇烈。等你唔做嗰時唔會反彈，因為你一定冇咁好恒心去做運動嘅。到時你唔做運動肥翻，咁你嘥咗啦。記住啊，記住嘥咗啲食物，好過嘥你啊！你慢慢唔想嘥，咪唔好食咁多，唔好叫咁多咯，知唔知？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就係，喂，甜品汽水嗰啲，我嗰條歌好難攣嘅。咁係啊，如果你甜品嗰啲一到喉嚨就想吞咗落肚㗎啦。汽水咧有時好多人都中意飲汽水，一到喉嚨嗰度點想攣翻出嚟啊？咁你嗰啲咪盡量少啲咯，少啲點咯，或者吞足夠份量，滿足下咪算咯。我自己啊本身有糖尿病嘅，我又冇食西藥，又冇睇西醫，我又係咁，我睇新西醫，佢都叫我呢啲唔食得，嗰啲唔食得，呢啲唔食得，嗰啲唔食得，喂，真係冇人生樂趣啊！仲話講原來會揸火箭咩？揸乜都唔得啊！咁我用呢個方法就唔同啦，我咩都可以掂下，咩都可以嚼，咩都可以食下，夠我就唔吞啦。咁啊可以解決咗我個糖尿病嗰個食嘅問題咯。我唔使下下刻意去食啲糖尿病藥，你知真係食啲多西藥咧係冇好處嘅，對你個肝腎都唔好嘅。尤其是糖尿病藥啊，即係食到你肥啊，食到你腳腫啊，食到你腳黑，食到你腳紅啊，嗰啲我真係唔敢掂。我依家冇食糖尿病藥好多年，個身體又係咁樣照行街照跑步啊，輕跑步咯，重跑步梗唔得啦，關節痛啊嘛。所以你聽完嗰隻歌呢個和你飛，講下呢個減肥，你咪試下咯。執行又唔難，我唔係叫你唔食，叫你食，品嚐，不過吞少啲，甚至乎唔好吞嗰啲多嗰啲。咁久而久之，你過得一個月到，你一定瘦嗰啲嘅，而且係真瘦啊，唔使儲備嘅。你唔係節食嘅，你亦唔係做運動啊，佢唔會儲備俾你嘅，你自然會減到肥嘅。各位肥仔肥妹，即管試下。呢個方法係好似有啲無倫㗎嘛，但係好多減肥方法都無倫㗎啦。你哋去試咁多方法，試10幾20年咁試，聽到個方法試下無壞啊，係咪？好啦，今日嗰條歌和你飛就講住咁多，講減肥講完㗎啦。方法講咗俾你聽，執唔執行就睇你自己啦。你想自己繼續肥落去啊，定係有機會瘦啊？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
啦、分享啦、留言啦、點讚，得閒睇下我啲頻道嘅片段啦。好。